普通話。阿信你喺度拍影埋佢表情啊！工作其實睇下啲包裝都有心思啊！你望下個封面先啦。整場啱你喎。你貼得住我㗎啦，吳景豪。我講年齡啊。影眼啊唔該。做咩唔買啲 Playboy 包啊？仲有個龍虎牌，我翻去揾阿嫲啲珍藏咧。你係你咩？係啊。係咩？好漫長啊！你拆快啲。係啦。翻去飛晒去。咪咯。唔知佢講得。你得閒先幫你包。你要數咯。再拆快啲得唔得？唔係，其實你插到最入邊有張紙問你啊，我仲包幾多層咧咁樣。咁你數唔數到咧？快啲啦，考試啦。邊款㗎？邊款㗎？M 啊。點解想攞翻嚟？唔係啊，見到嗰隻標記，你分咗幾多份啊？哎呀！哎呀，我做唔過你啊！都好興奮。哎呀！唔係即係為啲熱情去插水。哎呀！救命！係啊，你要即刻用。如果要女仔幫手嗰啲。我即係類似啲 bra 嘅問題咧，壓縮咗嘅。如果唔係包唔到。你頭先應該俾個咩話唔準搣爛咁樣啊嘛？唔係，跟住最後呢出嚟，跟住最後咧係咪製造咁樣？可以啊。唔知係咪製造好多廢物啊？差唔多完㗎啦。哦，係啊，跟住係咯，你食晒佢，你食晒佢。我個嘴有啲有笑到。我都講。仲有要買。喂，出嚟啊！我頭先以為土豆，不過我而家知啦。快啲！俾我收埋佢先。西麻係咪啊？我仲覺得大喎嗰個袋，嗰個飛衫袋。仲有得再大？仲有得大喎。咁我哋裝咩啊？書包。大個波只有書包。以後要用呢個咯喎。608咧，Experiment 608係一隻好得意識噴火嘅嘢，即係史迪仔啲吸神啊！我唔知啊，而家我都唔知做咩。表情俾我哋。係，俾多啲表情啊！好嘢！喂，食咗個蛋糕去切，快啲切！切蛋糕。分啲喎，我哋有30。我哋夾咗錢㗎嗰個。差唔多30，係啊！知唔知人夾幾多？好貴㗎！大佬夾毫幾紙啊！嗰毫幾紙幾難揾啊！豆邊啊！我哋要除雲㗎嘛。主啊，你食埋我嗰份我俾你。而家嗰啲稅啊，你唔好搣到啊！平均分擔俾我哋啊要。喂，大佬30個人點夠食？
所以話以後買文具之前要考慮一下。係啊。幫嫲個名咧，幫嫲叫書幫大家食糖嘅，我唔知咩有咩名，我點解啊？個名叫做胡書幫。試個翻先啦。有冇感想啊？不過肚痛喎。哦。